咁嗰陣時喺最初6月嘅時候都有出去做即係前線採訪嘅。咁最初嗰陣時都只不過係皮膚有少少痕嘅啫，但係去到8月，咁再經歷多幾次吸入咗好多催淚煙之後，咁就開始皮膚越嚟越敏感啦，就起一啲好似5蚊餅咁大嘅紋腫咗啦，撳落去係好痛嘅，同埋好痕嘅。跟住我都未係正式睇醫生嘅，係咪有睇家庭醫生啦？冇睇專科，冇入醫院。跟住去到8月尾，但係時間我唔係太記得啦。跟住就有一次就越嚟越敏感到成個頭都腫咗，好似豬頭咁。跟住再嚴重啲，直情扯到個眼球都即係隻眼腫到歪咗啊！再加上有少開始有啲呼吸困難，同埋啲大小二便咧變成橙色啦。咁我女朋友就逼我入醫院咯。咁你當豬頭咁嘅人咧，你驚唔驚毀容㗎？驚啊！所以你入醫院啊！我冇自己咁諗喎，但係當然我自己亦都有諗過，我唔希望自己都變成咁。我曾經有一段時間，即係好沉溺喺呢一方面嘅即係社會議題入邊嘅。咁我亦都曾經有幻想過將來自己會變成露宿者嘅。咁都有一段長時間添。咁可能就係因為呢啲種種嘅關係，所以我影啲相會變成有呢種感覺啦。一來我可能我接得太多啦，即係個星期都接觸。二來就係可能即係香港嘅生活條件就係太艱難啦。咁又唔多生活保障啦。咁我唔知我老咗之後會點㗎嘛。咁咪有呢種諗法咯。其實好多時都未必會諗好多呢一類型嘅嘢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好似傲雪咁，我係特登令到佢即係俾人感覺係堅強嘅，或者可能嗰隻手，即係影嗰隻手，都係特登係做一啲俾人覺得堅強啲嘅感覺嘅相啦。其實我從來我嘅攝影作品咧都係好簡單直接嘅啫，就係想話俾人聽，而家呢個世代喺呢笪地方發生咗咩事。我覺得呢件事係應該俾人關注嘅，咁我就影啦。咁當然真係想講出香港而家又喺今次運動入邊有好多人受傷啦，就無辜俾人打傷啦。佢哋可能因為成個運動，亦都令到佢哋喺情緒上出現問題啦。咁係直接想講嘅，同埋都係想俾佢哋可能有一種，可能好多人都覺得頭先講係有啲絕望嘅感覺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都有好多唔同嘅相，其實都好令到人覺得係堅強嘅。有啲可能係個被訪者會帶我哋喺佢哋去熟悉，即係去住嗰個區度揾一個適合嘅位，咁可能咁樣會令到我更加了解佢多啲啦。咁有啲就可能即係純粹我揾個暗角咁樣拍碎10分鐘內搞掂咗佢。咁通常都係一去到就我即刻 send 嘢，我女朋友就同佢吹水訪問咗吹下水先，即係知道多少少佢嘅 background 嗰方面，跟住我先再影咯。咁
其實好似有部分，因為有部分被訪者係我女朋友揾㗎啦，咁有部分係我自己揾嘅。我自己揾嗰啲，我真係會同佢吹下水啊，真係好簡單嗰種吹水咯，即係問下佢啊，跟住即係吹啲無聊嘢咁樣，令到佢個狀態舒服啲咯。其實就算我以前就一直以來影讀書者問題或者影同學，其實都係咁嘅，即係令到件事輕鬆啲咯。第一位嗰個咧就係隻手受傷嗰位後生仔啦。咁呢個其實係我女朋友揾翻嚟嘅。咁其實係咁每一次大約其實都係10至10零分鐘嘅啫。其實全部都係當時決定影咩嘅，即係可能我聽到佢有情緒困擾嘅，咁可能就係一啲眼神啦。佢俾人剝斷咗隻手唔出得樣嘅，咁咪就影佢隻手啦。但係其實咧，我係幾款都有影嘅，即係可能佢俾警察用胡椒彈射咗隻腳嘅，咁我會影佢隻腳啦。但係原來佢同時間都會俾人剝斷咗隻手嘅，咁我都會影咗佢隻手嘅。但係後尾我就會決定咁邊樣嘢影響喺，因為我覺得可能即係好多時咧，可能喺心理問題上或者係情緒上嘅影響咧係最嚴重嘅，所以即係邊樣最影響到佢咧，我就揀邊張啦，出邊張。咁我真係覺得佢哋好勁嘅，真係好堅毅嘅，即係今時今日咁嘅時勢，佢哋仲可以企喺咁前或者咁強硬，其實我覺得呢個態度係可以學，即係值得學習嘅。咁其實有好多我影嘅人咧，佢哋都仍然係選擇去繼續抗爭落去嘅。佢哋真係冇後悔啦，同埋仍然好堅持㗎。咁你話啲被訪者驚唔驚咧？咁當然佢會覺得驚啦。但係我相信點解佢哋繼續堅持落去就係一個信念咯。咁我可能都有少少明白嘅，即係我點解咁多年堅持影露宿者咁其實都係個信念咯。信念好緊要嘅，咁我呢個信念覺得我話俾我聽係啱嘅，我應該要繼續行落去嘅。我要影落去，我要堅持落去，即係個信念係可能對好多人嚟講打於一齊。咁你話擔唔擔心咧？當然有啲擔心嘅，點會完全冇啊？咁但係我又覺得我都唔係行得好，我都冇做錯啲咩啊！咁我又唔覺得我有即時咩問題嘅。即係我有諗過我會備受滋擾嘅，即係可能有幾個標靈大漢衝上嚟打爛晒我啲燈箱啊咁啦。咁所以我擔心咗好耐啊，因為即係我又好輕率咁樣，就係我展示幾多張相，我就買咗幾個燈箱冇 spare 嘅。咁如果真係有個人打爛炒啲嘢，咁我子彈就做唔成啦。所以都係擔心我到而家擔心。咁同埋咁可能限聚令都有影響嘅，咁而家咪慳住人數咁樣去做咯。咁但係 so far 我見到之前不同關於抗爭嘅展覽，其實都係理想嘅，咁所以我又覺得還 OK 嘅。我好相信一樣嘢就係，你係香港人，你影香港係應該係最好嘅。